記唔記得福音耶穌講話一個歡迎款待一個先知就會有先知嘅祝福，又善待一個賢人聖人就會有聖人嘅祝福。咁啊，甚至話你將一杯凍嘅水俾一個兄弟，因為佢係兄弟，你都會唔會忘記上報？咁啊，加納婚宴你請咗耶穌，請咗聖母去，咁啊冇走嗰時又走。最得意就係你歡迎一個窮人，歡迎一個麻風病人，你就歡迎咗耶穌基督。喺個胡子仁神父啊，胡子仁神父佢申請做俾佢成為祝聖真福品。咁佢就係咁多年係服務嗰啲冇人理嘅、冇人要嘅人、孤獨嘅人，都好簡單啊！咁其實我哋周圍能夠求天主俾我哋打開隻眼，睇到他人嘅需要咁去做。咁樣握你手就係好簡單啫嘛。問個僕人究竟呢個婦人需要乜嘢咧？佢需要個仔，富貴人家，但係係乜嘢都生活上都冇乜擔憂啦。咁握你手就能夠信靠天主啊！你會明年有嘅人，咁啊，究竟握你手點解會咁樣講咧？咁佢可以信靠天主，佢講嘅嘢一定會得。天主如果俾到你咁嘅恩寵，你知嘅，你知道幾時應該點樣做嘅。咁啊，我哋有陣時都會知嘅，有陣時天主會講俾你聽，你去做啦，呢樣嘢你去做啦。咁好多時都係話，我哋嘅良心就係天主嘅聲音，所以中國人講唔好埋沒個良心，埋沒個良心就聽唔到天主同你講嘅話噶，唔好揞住個良心做人啊！因為呢個就係真係天主同你溝通嘅。上個禮拜個福音記唔記得係乜嘢？你白白得來的，白白施予，唔好貪啊！唔係你嘅嘢，所以真係有陣時求天主，我只希望，我只要你願意俾我嘅嘢，我只要我願意接受你俾我嘅嘢，我唔想要任何你唔想我要嘅嘢，你唔想我有嘅嘢，我唔想天主，我唔想要你唔想我要嘅嘢，好好啊！信教天主啊！福音度有一篇啊，給你賺了整個世界，卻失落了你嘅靈魂，你何益？What benefit do you have when you gain the whole world but lose yourself or lose your soul 咁呢個咧就係呢個福音嗰度有提過嘅耶穌。咁亦都因聖依納爵亦都用呢句話打動咗方濟各沙勿略啊，令到佢亦都放棄咗做學校嘅教授，而走咗去做耶穌會。咁跟住就因為本來派出去傳教嗰個病咗，就結果咧耶穌聖依納爵就派咗佢去，咁都做得好辛苦，咁真係好明啊！我哋自己都諗一諗，我哋有咩嘢係有咩需要咧？愛多啲啊？點啫？你都用唔晒嘅，你仲愛嚟做乜嘢咧？點樣放低啊？係咪上個禮拜嘅福音啊？呢個係嘛？就係白白得來嘅白白施捨。咁我哋天主俾咗我哋乜嘢白白得來噶？健康啦，好嘅家庭啦，好嘅伴侶啦，好嘅兒女啦，生活冇憂冇愁啦，每日有飯開，有夠衫着，間屋唔需要好豪華，不過豪華得滯你都打理都難啊。不過夠食夠住，多謝天主啊！咁有多有得嘅，咁正如乜嘢咁俾啲窮人咯，即係關照下啲窮人啦，係咁嘅啫。咁你睇下天主嗱，呢啲係天主其實用佢個先知
話俾外邦人天主嘅臨在，佢係唯一嘅天主，係以色列民族，係天主嘅揀選嘅民族，係因為揀選嘅民族，所以同佢特別有一個盟約啊！呢個盟約係佢哋講到俾佢聽啊，仲一個好簡單嘅，只係以色列民族有呢個愛字 Hesed 啊，係個無私嘅愛，長久無條件嘅愛，係永遠嘅愛啊！係一個100%天主全部將自己交託俾你嘅愛，愛到就算個細路女就算個媽咪忘記咗自己懷中抱住個仔，我都唔會忘記你嘅愛。係咁噶啦，係咁簡單噶啦。但係天主其實對外邦人都好仁慈喎，所以耶穌喺度講嗰時，亦都同嗰啲以色列民族嘅話，你諗下嗰陣時厄利亞先知嗰陣時得一個寡婦，個寡婦係七東嘅寡婦，佢喺嗰度3年，咁啊可能冇3年，因為嗰條已經乾咗年幾嗰條水溪就冇咗佢至去。佢話喺嗰度一路食，佢冇派到佢以色列嘅寡婦，去咗外邦人嘅寡婦。佢話厄利手嘅時代好多癩病人，但係只係一個癩病人，就係納阿曼，係亦都係外邦人得佢嗰個病嘅痊癒啊！但係你有冇諗過，點解猶太人咁難相信耶穌係天主子咧？但係有咩嘢係另一又有咩嘢阻擋佢？點解唔嗱？當然唔係全部司祭係唔信耶穌嘅，因為你喺宗徒大事錄度咧，你睇到有好多司祭係信耶穌嘅，因為猶太人一路都話得一個神嘅啫嘛，得一個天主嘅啫嘛，點解無端白事又走咗個人出嚟，又話佢係天主子，佢同父我同父係一起嘅，係好難相信，因為新嘅知識、新嘅啟示所以耶穌話你新酒就要擺入新瓶。耶穌亦都好解釋俾佢聽，佢話你唔信我，你就信天父俾我嘅行嘅工作啦。我工作你睇下，盲嘅人睇到，跛嘅人可以行，癩病人可以醫好，死人可以復活，魔鬼可以驅逐，聾嘅人聽到。即係耶穌講好多解俾佢聽，但係有陣時真係幾難信服嗰啲人。所以其中一樣嘢就係我哋唔肯接受天主嘅啟示。天主有陣時話俾我哋聽，喂，你盲㗎，你睇唔到㗎。我哋唱 Amazing Grace， 記唔記得 Amazing Grace 點啊？ Amazing Grace How sweet the sound， 跟住咧I used to be blind but now I see， was blind but now I see。 嗰時覺得我販賣奴隸唔係錯，突然間係錯。我哋好多時錯係肯承認錯呢個真恩寵嚟嘅。所以肯承認錯係恩寵嚟嘅。承認錯之後咧，我哋一定要記翻 Hesed， 呢個天主係無條件咁愛我哋。當你係罪人嗰時，我已經上咗十字架為你死。當你仲係犯罪嗰時，我已經上咗十字架，就求天父赦你嘅罪啦。嗰個就係無私嘅愛，無條件嘅愛將你。咁所以我哋唔好怕，我明白啦，我做錯咗事，得天主呢個係天主嘅恩寵，令到佢做錯事。唔好話哎呀，我做錯事，我衰人嚟嘅。No，it's okay， 唔係 OK， 唔係你做錯事 OK， 你而家知道，即刻去悔改啦，去歸咯。聖人係罪人，跌倒咗之後即刻爬起身，跌倒咗即刻爬起身。唯有跌倒咗嗰啲人唔再跌嗰啲唔係聖人，
唔再跌嘅係啲跌咗落地下唔肯爬起身啦，因為我唔想再跌，我瞓咗喺地下咁咪永遠唔會再跌咯。不過亦都永遠爬唔起身。咁所以呢個就係奇哉，就係因為我哋嘅罪，所以有個咁嘅愛我哋嘅救世主，用佢赦我哋嘅罪嘅恩賜，明白啦。咁既然天主咁樣赦我哋罪，咁樣好明啦。如我逆變，求你寬恕我們的罪過，如同我們寬恕別人一樣。點解能夠做到咁？其實天主俾咗個恩寵你，你能夠寬恕你嘅敵人，係天主俾咗你佢個無條件嘅個無私嘅愛。你開始喺嗰度學習到啦，唔係好似天主咁，但係最少有少少個影子啊，有少啲天主愛人嗰份愛嘅影子，未達到，不過慢慢嚟啦，天主會俾噶啦，你天主求啦，天主求一定會有，放心去求。我哋死於罪惡，活於天主啊！所以初期嘅教會咧初期教會嘅告解聖事，你估可以領幾多次啊？係一生人只可以領一次。佢覺得你領咗洗，你死於罪惡，活於基督，你唔可能再犯。咁就即係嗱，因為嗰陣時咧，嗰個洗禮咧係將個人浸落水嘅，所以咧好清楚，我入咗去啦，我唞唔到氣噶啦，咁翻上嚟，咁我死咗一次啦，因父咁啊浸你一次及子，就係你第二次嘅將第三次及聖神給你受洗，咁即係嗰啲受洗者咧，真係覺得哇，我浸咗落水，乜嘢都唞唔到氣噶啦，咁啊及翻上嚟，咁就其實即係好現活生生咁令你感到死亡，跟住就翻到起我復活啦，死亡，咁你浸3次，咁即係我哋受洗，即係好多時我哋即係冇諗到領咗洗之後，唔係信仰嘅終結啊，係信仰嘅開始啫。由嗰日開始，我去相信我唔想再犯罪。OK，咁我哋即係喺呢度，我唔係希望大家即係有少少去明白信仰係洗咗洗之後咧個信仰嘅開始，能夠藉着天主嘅慈悲，將我哋嘅愛心慢慢擴大。天主會俾，但係掉轉頭做壞事，犯咗罪。因為犯罪失落咗天主對你嘅友情啊，天主嘅愛仲喺度，你拒絕咗天主嘅愛，你叫做值唔值得咧？用一個有限嘅暫時性嘅喜樂啊，唔係即係唔應該話喜樂，暫時性嘅你為何冇唔知你點樣啦？暫時性嘅一時嘅興奮啊，為一時嘅興奮忘記永恆嘅福樂，忘記咗同天主嘅關係破裂，值唔值得呢？就算你同一個朋友，會唔會問一個好朋友，會唔會問10蚊、100蚊、1000蚊要鬧翻啊？如果鬧得翻嘅，即係我同你嘅友誼都唔值1000蚊，咁呢個友誼係值幾多錢呢？冇衡量噶。咁我同天主嘅友誼係價值係幾多呢？唔可以話天主話無價之寶咯，永恆咯。OK，咁我哋呢度就自己諗一諗，我哋應該點做人呢？我哋愛天主係咪在萬有之上呢？但係愛天主同愛人其實一樣噶。我哋發覺愛人而反對天主咧，嗰個愛應該唔係真嘅愛，係有啲私心嘅愛。不過我哋或者睇唔出，或者唔願意睇到嘅。